唔好為自己做一個決定去後悔，因為後悔又唔會幫到件事，嗰件事又翻唔到轉頭啊！我重新去再做過又做唔到啊！但係後悔啊、內疚呢一啲呢，其實會好蠶食、好內耗我哋，咁所以冇需要後悔。我反而會建議去接納，我都要接納嗰時嗰刻嘅我就係一個咁嘅狀態。有冇遺憾？有遺憾嘅，只係遺憾啫。我唔需要去後悔同埋內疚。咁你問我，我俾意見嘅話，我就係接納你自己當其時係咁就係咁啦。所謂三思啊，諗清楚啲啦。我諗冇嘅。我已經讀咗咁多書，我亦都咁大個人，你估我唔諗得好清楚咩？我嗰時嗰刻，我以為我已經夠清楚啦。無論做咗乜嘢決定都好，已經過咗之後呢，唔好後悔，亦都唔好內疚。如實去接納，可以遺憾呢個遺憾，亦都接納佢咯。嗰個的確係那時那刻我嘅感受，我嘅經歷，讓我去做咗嗰個決定。呢個係冇得翻轉頭嘅。